我喺理工大學咧就負責一門課咧就係危機管理。咁危機管理咧就係第一個嘅 principle 咧就係你要防止危機出現，係。但係有啲危機係你防止唔到噶嘛，天災我防止啦，係咪？咁防止唔到咧，你哋要諗點樣去減少嘅損失 ，preparation 係咪？咁所以大家會貼玻璃啦，商場會整擋水板啦，沙包啦各樣。咁但係唔好忘記咧，其中一個preparation 咧就係一個正向嘅思維，大家正面去處理，唔會退縮。呢個係好緊要喎，香港賴以成功其中一樣嘢，呢個係一個軟實力。咁所以好快大家睇到已經冇雨落啦，冇風啦。頭先咧仲我覺得有啲殘眼添，因為有太陽啦。咁所以我希望第一個體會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正向思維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即係我哋講快樂、講幸福感咧，其實正向嘅心態好緊要。咁所以咧好早我哋嘅 speaker Patrick 咧都有講感恩的心。好，呢個第一點嘅分享。第二個咧就係我作為評審咧，我即係聽到好幾次咧。第一咧就係好多時啲嘢要 top down， 即係話 CEO 咧要以身作則。因為我就打咗工咧30幾年咧，好常見到一樣咧就係老闆咧就講就好狠，做就冇份。話呢個咧係，所以我咧常常都 remind 自己咧係必須要以身作則，即係走去最前線。咁所以我就喺以往我服務嘅公司咧都係非常之 people heavy 嘅 ，operation heavy 嘅。國泰航空多人啊啩，飛機又多。我做巴士公司嘅時候咧，更多車長、後勤嘅維修人員各樣。咁點樣去即係體現咧前線嗰個辛勞，因而你會改善佢哋嘅工作環境，理解佢哋嘅需要，因而咧做一啲改善咧。咁我哋好早咧，國泰咧就已經要我哋呢人咧走去前線 check in 幫手。咁我還記得咧，我負責咧就係 outsized baggage 嗰度。咁有啲人啊整個滑雪嗰啲雪橇嗰啲棍啦，各樣嘅嘢咧，點樣去 handle 呢一啲特別乘客嘅需要咧咁樣。咁到我喺巴士公司嘅時候咧，我發覺，我管理車長，點解我唔去學揸巴士咧？所以因而咧，我就用咗5個月嘅時間咧去學揸巴士，就攞咗個巴士牌。咁如果大家揸車有車牌嘅咧，我係個車牌咧係17號。車大家睇睇，呢個咧係專利公共巴士，所以我而家下低嗰啲12米嗰啲咧，我係隨時可以上去揸得嘅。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喺推動你機構快樂文化咧 ，CEO 以身作則 ，top down 之外，自己都要參與。好多 CEO 咧，只係影完張相咧就閃㗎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希望咧佢哋即係帶呢個信息翻去俾你嘅 CEO。